上房完咗之後，佢真係嗱喺房間裏邊你做過啲乜啊？佢係好介意嘅喎。你唔好諗住帶咗個靚女上咗房之後你自己走喎，佢有你相㗎。佢有辦法攞到一啲照片，可能揾個靚女影咗你相啊。佢掌握咗你有曾經去召妓嘅呢啲咁嘅證據之後呢，佢就放心啦。佢放心之後呢，佢就會講俾你聽佢想點。點解佢要咁做啊？因為佢需要揸住你嘅一啲嘅把柄，你有嘢喺佢手，佢同你之間就有一個所謂共同嘅關係，佢就會將一啲重要嘅嘢、機密嘅嘢俾你知，跟住佢就會話俾你聽佢想你點樣幫佢做。大家好，我係 Edmond。提到呢，即係喺中國內地度做事呢，咁有一樣嘢呢，你好難避免嘅就係官場文化。嗱，喺內地工作呢，你嗰個溝通能力要喺比香港嘅工作嘅時候呢，要更強嘅。因為點解咁講呢？因為呢，嗱，人手呢，佢哋從來都唔缺嘅，錢呢亦都唔缺嘅，物資啊亦都唔缺嘅嚇。基本上嚟講係冇嘢缺嘅。所以咧，你要做到嘢咧，你要搞清楚一樣嘢，你個官級，你個職級係幾大啊？所以咧，有句説話成日都咁講嘅，官大半級咧就已經可以壓死人噶啦啊！即係咧，雖然佢同呢個人同我之間嚇工作上唔係一個，即係佢唔係我嘅直屬上級，咁但係咧佢大我半級咧。好多時候咧，佢話咁咧，我哋好難咧就話唔得嘅啊！喂，你都唔係管我嘅，我都唔係你管嘅，我使乜理你啊？唔得噶啊！即係始終咧，佢同你大半級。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你同你嘅上級溝通咧，又係好重要噶。因為大家都知啦，喺內地工作，大家都明白就係好多時候真係所謂大你半級、大你一級，佢係你老細，佢話咗係咁就係咁噶啦啊！你唔好同佢講咩公司規矩啊咩嗰啲唔使講噶啦嚇。咁所以咧，你同你老細溝通咧係好重要嘅。而有啲時候咧，佢哋尤其是啲高級嘅領導咧，或者啲官員咧，佢唔會好直接咁講俾你聽佢想點嘅。啊，佢可能都係會講得隱隱晦晦，或者瞪半句，跟住你啊諗嚟諗去，估嚟估去，你又估佢唔到嚇。究竟佢想點咧？係做定係唔做咧？嗱，我哋香港人咧好多時候咧都會碰到呢啲咁嘅情況，就係有陣時佢講咗噶啦，其實。不過我哋聽唔明嘅啫。嗱，我唔知大家有冇記得啊？早好多年前係嘛，即係我哋國家領導人啊，江主席講一句係嘛？喂，佢講句咩啊？佢話咧叫你查找不足啊。喺內地嘅官方嚟講，已經咧叫你查找不足係好嚴重噶啦，好嚴重噶啦。唔係好似我哋香港人覺得，哦，睇下有咩唔妥，執佢啦咁。No，絕對唔係咁簡單。其實佢已經知道你好大問題，好嚴重。嗱聲反，你有咩辦法？你睇下點樣去搞掂佢，係好嚴重。嗱，佢哋唔會好所謂好 explicit，佢哋係好含蓄，好即係希望你明啊，即係佢會照顧翻你嘅面子嘅。咁所以咧，你要知道點樣同佢哋溝通。咁咧嗱，有陣時咧佢又冇好講明，咁你點咧？點知咧係咪？我又遇到過好多呢啲咁嘅故事啦，有啲咁嘅故事咧係我自己親自嘅，有啲咧就係人哋講嘅啊，有啲人唔方便講得太清楚啦。咁好多時候點咧？嗱，日頭咧辦公室嘅時候咧，某程度上係一啲所謂好形式嘅啊，開會啦，係嘛，討論啦咁樣，但係嗰啲討論咧唔會咧係去到好核心嘅。你想知道核心你老細點諗咧？可能你夜晚同佢食餐飯啊。人越少就越好。如果你老細肯同你食飯，兩個人呢，其實呢，即係你有得救啊！佢喺開會嘅時候，佢鬧你話你，其實係幫緊你。你揾佢食飯，佢同你夜晚黑喺度坐低，大家喂嗲幾句，飲兩杯，傾落覺得 OK，佢會話俾你聽。有啲更難嘅係點呢？有啲更加刁鑽嘅老細呢，就係飯食完之後呢，佢會問你點啊？仲有冇下場啊？其實咧，佢係想同你可能有陣時要去揼骨啦、桑拿啦，係嘛？呢啲係好正常嘅，經常遇到嘅啊。我哋幾個咁樣走去即係食飯，食完飯跟住走去桑拿。桑拿做咩啊？
你會唔會仲揦住個電話？冇啦，係嘛？再浸喺桑拿個池裏邊，同你傾兩句，仲有其他人唔方便講，好入去桑拿房。桑拿房裏邊電話都冇啦，手機都冇啦，得條毛巾嘅啫，冇啦，冇其他嘢啦。嗱喺呢個時候咧，佢可能會講俾你聽你咁。嗱，佢淨係講個大嘅方向嘅啫，具體點執行你自己意會咗之後，你翻去做啦你可以砌咗嗰個大致上個 proposal 俾佢，佢睇咗，佢唔話俾你聽。喺呢個時候喺桑拿房得你同佢兩個人嘅時候，佢就會話俾你聽，亦都可能未必會講晒，講6、7成，咁你大概明後邊嗰啲嘢就得㗎啦跟住翻去執好咗個 proposal，再 send 俾佢睇，佢都話大致上 OK 啦咁樣，再諮詢下其他同事仲有冇其他意見呢咁樣如果佢咁樣講俾你聽呢，其實咧都可能仲會有人有意見嘅。佢唔夠膽一次過話俾你聽就咁啦咁樣。但係如果佢話俾你聽，我哋統一晒㗎，基本上大致上都可以㗎啦咁佢咁樣講俾你聽，真係得啦更加有啲係點呢？嗱，呢啲係更難度高嘅。更難度高係點呢？就唔係桑拿啦，嗰啲係直頭去夜總會㗎啦去 KTV 㗎啦。嗱，嗰啲係點呢？嗱，呢個我真係未試過但係我聽過有人講過俾我聽，去 KTV 咁梗係唔係淨係純粹唱歌啦梗係揾啲靚女嚟陪下你啦咁先唔好理邊個俾錢先啦，淨係攬個靚女飲杯酒傾下偈，佢梗係唔會同你講啦，唔會同你講任何嘢。有啲老細真係佢唔會同你講任何嘢嘅點呢？你哋跟住安排你去酒店上房完咗之後，佢真係喺房間裏邊你做過啲乜佢係好介意㗎喎。你唔好諗住帶咗個靚女上咗房之後你自己走佢有你相㗎，佢有辦法攞到一啲照片，可能揾個靚女影咗你相佢掌握咗你有曾經去召妓嘅呢啲咁嘅證據之後呢，佢就放心啦。佢放心之後呢，佢就會講俾你聽佢想點解佢要咁做因為佢需要揸住你嘅一啲嘅把柄，你有嘢喺佢手，佢同你之間就有一個所謂共同嘅關係，佢就會將一啲重要嘅嘢、機密嘅嘢俾你知，跟住佢就會話俾你聽，佢想你點樣幫佢做。嗱，呢啲係去到最後噶啦，最核心噶啦。你唔係去到呢個位置嘅話呢，你永遠都喺出邊嘅話呢，你永遠都做唔到喺呢間公司入邊做到最高級。若果大家所謂穿埋同一條褲呢，咁就唔同啦。嗱，呢啲咁樣嘅文化呢，好坦白講係中國大陸比較特別啲先會有。香港會唔會有呢？我唔敢講話冇比較少。西方呢，亦都比較少。西方就係喂，我哋飲茶灌水食飯，譬如好似我哋喺香港。你要同老細傾嘢，晏晝傾啦，係嘛？食晏晝咪傾咗佢咯。夜晚，喂 family time 噶嘛，係嘛？禮拜6日 family day。中國大陸唔係㗎，佢唔係咁樣同你講嘢㗎，佢唔會㗎。日頭晏晝係做咩㗎？食完飯瞓覺㗎嘛，要午睡㗎嘛，邊會晏晝同你食飯㗎？啲老細傻㗎咩？係嘛？夜晚就唔同啦，夜晚就係你想聽嘢，夜晚出嚟同我食飯咯香港人唔會噶嘛，香港人會翻屋企噶嘛，照顧屋企啊嘛，禮拜6要照顧屋企噶嘛。大陸唔係噶，大陸咧你同啲老細想有陣時有啲聯誼下，禮拜6日啦，同佢打下 golf 啦，同佢走去食下飯啦，係嘛？出去行下做下唔同嘅嘢咧，咁佢就會同你講嗱。所以咧你要喺中國大陸同啲官員溝通到咧，你必須要咁做。再講多一樣嘢，我哋做物業管理嘅，你喺工作範圍裏邊，你有啲官你係唔能夠。唔單止要接觸，仲要深度同佢有建立關係。1. 派出所，你就近嘅派出所。2. 消防部門。3. 街道辦嗱，呢3個部門你不能夠咧同佢哋係完全唔聯絡，唔得㗎，絕對唔可以你要同佢哋經常來往，間唔中食下飯、飲下酒吹下水。佢哋中意煲煙我唔食煙嘅咁，但係冇問題嘅。你要食嘅隨便食甚至乎我哋都會買啲煙咧送俾佢有煙先會有煙，有酒就有研究嘛。呢樣嘢大家都聽過啦，周星馳啲戲咧咁噶啦，都係咁拍噶啦，係嘛？咁所以咧，
你唔同呢啲政府部門溝通，當你有事嘅時候，你個盤有事，譬如有人打劫啊，譬如有陣時有啲咩問題，你需要佢哋幫手，啲官嚟幫手，佢講半句説話，成隊兵即刻操過嚟幫你。香港唔使啩，係嘛？但係可以咁講啦，喺內地，你如果要做物業管理，你想做得成功啊，你就要結交晒附近你隔離左右嗰啲唔同嘅盤啦，係嘛？同佢哋有陣時打下交道、傾下偈啦，仲有同頭先我所講嘅三大政府部門，呢個係不能夠避免嘅。嗱咁，所以中國大陸官場文化就係咁噶啦。你想喺呢啲咁嘅文化裏邊可以生存到，你就要適應佢哋嗰一種。當然你不能夠起碼我自己就係嘅，我自己都會保持住自己一種，我係香港人，香港人有我哋香港人獨立嘅一種性格，我唔會完全咧同你哋同流合污，起碼我唔收所謂嘅一啲嘅台底錢，我一定唔會收。你叫我去行賄做呢啲嘢，我亦都唔會做。香港人最重要嘅金漆招牌唔係你嘅專業，你嘅專業坦白講，你識，你估佢唔識咩？佢一樣可以揾嚟香港其他人，甚至乎請外國嘅專家，大把外國人而家喺中國大陸做事啦。你唯一嘅金漆招牌係乜嘢啊？廉潔呢兩個字啊！所以咧，我哋香港人做事喺內地咧，呢個金漆招牌仍然咧係需要維持住嘅。